好，大家继续随机火红，今天回到嚟啦。上次讲到嚟到呢一个彩虹市，依家就要攻入火箭兵团嘅基地，如果冇记错，要打火箭兵团嘅基地，应该就喺游戏中心，同埋一阵间要攞茶。好呢、這个系啦，哦呢啲轻松嘢啦，大食花呢啲、我谂应该得管主可以打赢我嘅啫，依家。咦？哦，原来呢度 ，OK。然之后我哋拎个茶先，茶喺呢栋个婆婆度，系啦，个阿婆度，系啊，茶，跟住就可以俾嗰、那个，俾嗰、那个通道嗰条友，系啦，隧道嗰条友，咁就可以俾我过去啦。依家我哋落去火箭兵团，啲火箭兵团其实最麻烦嘅地方咧，就系永。好难找那个地、那个地方、那个地点，完全不知道在哪里、有时我哇眼啲树咩利阳流星拳 ，OK， 火红版啊，火红版那个中心又系咧玩劲耐嘅，即系唔知咩希咩中心，唔系好记得个名字，睇下先喺。在呢个金王市嗰度咧，都有个火箭兵团，啲火箭兵团会占领嗰个城镇啫嘛。嗰个又系劲烦，系啦，走唔知道走去边嘅要。到时应该有排揾，应该会荡失路，我 feel 到自己会。你睇我已经五十呢啦，我已经五十呢啦呢只嘢，黐线，应该冇乜，应该冇乜可能会输，我觉得啊，已经冇可能会输。金之鳞片，跟住呢度睇下先，跟住呢个，跟住呢个，跟住呢个 ，OK， 我系为求，净系为求过通过关先。喂，学习装置竟然执到呢、這个好、执到学习装置俾懒人用先，一懒人用进化咗一定好劲，相信希望唔好废啦冇 random 翻嗰个懒惰俾我得噶啦，呢只嘢冰咧，啊，居然拖走我，啊，四制爆，我呢度上去，呢只大字烧，烧降系啊，成堆废具啦，轻松，咦呢度？锁匙喺边啊？锁匙唔会系呢一嚿度啊？条锁匙变咗学习装置啊？唔系认真啊嘛？应该唔会嘅，应该唔会。我相信冇咁白痴啊嘛？因为我唔系好记得嗰啲道具喺边度拎啦，已经技能机五十，好，暂且相信应该有得过先啦、呢度应该系啦，尼多王，轻松啦呢啲，雷之石应该喺呢度啊，绿色头巾，仲唔系呢个技能机嚟喎，哇，好在有火嘅巨岩陀螺，天哑铃，照打，电击波，啊，将电梯锁匙掉低咗。呢、這个就唔系好似其他希鲁夫大厦，系咪叫希鲁夫大厦？嗰、那个咁麻烦，佢就会好似头先咁低能咁样咧，直接掉咗出嚟。啊，我最中意呢啲嘢。呢个呢度，跟住应该就系咁样系啦。到，跟住我哋就要搭 lift 上 B 1 F 啊。唔系我呢个走啊，唔紧要，我哋去回咗血先。哇！啲吞食兽。两只几啱喎，两只都系毒系呢只。好，而家先会回咗血先啦。回血我觉得冇乜可能赢到，因为好似要打板木噶嘛。系咪打板木？唔记得。好 ，B 四 F 喺呢度啦，未执过精灵球，粉红头巾。好，为咗越剑山嘅计划系你。打赢你啦，旋风啊，
唔使学啦，旋风游机拉急冻嗰阵时，八合大字烧都冇得拣，都唔知道用咩技好。呢边飞人系啊，系啦，飞人系啊嘛，啱啦，飞人系。好，到呢个霸木啦。首先咧，必须惊讶咧，对你嚟都系好惊讶。火之兵团咧，世界各地收服精灵，佢哋咧令我哋嘅犯罪事业咧继续持续落去嘅重要工具。而我就系佢哋嘅老大板木，你嘅嚣张咧到此为止，将会承受咧成个世界嘅痛苦。板木大人，哇咁渣嘅，得38呢，哇40呢，哇好渣，已经冇可能赢到我咯。发现佢希鲁夫观察镜，跟住我哋就可以去啊。去紫渊镇嗰度搞掂埋，搞掂埋嗰个嘅格拉格拉个任务到啦，应该系呢度就会打格拉格拉啊！哇，顺势了，好系啦，格拉格拉，哇，龟拉龟拉啊 ！OK， 离开咗来世，好，跟住又打埋呢个火箭兵团。嗯，呢招劲，要学水枪唔秒。电龙急冻安先啦，电击怪啲轻松嘢咧，又系刺龙王，小偷刺龙王53咧，哇两条，好电击波，月衣啊，喂，冇咁望得唔得先？电好在系水系啫。阿布苏照用电啦，啲咁低防御嘅。好，富士老人啊，安抚呢个格拉格拉灵魂，我谂佢咧终于离开咗我哋，十分咧感谢你嘅好心。同我咧翻屋企咧，喺呢个潭面底下，笛啊，呢支就可以吹醒卡比兽嘅。OK， 依家就睇下先，系咪个隔篱金王市嗰度咧？嗯，好咁啊。咬定未啊？睇先呢度，系啊，应该系呢度。呢个就麻烦啦，呢个希鲁夫公司。不过咁个上应该都唔系太难打，我谂，因为打起啲训练家咧，升得好快。你睇我狩猎凤蝶咧，50几咧，据估计咧，四天王都系60零左70咧。如果我斋升狩猎凤蝶咧，可能突破70都未定，到时冇忌打添，得大字消打最尾电击波。啊，呢个又系地面嚟嘅，回收能够将已消耗的道具再次使用啊，呢啲唔使啦，都冇位俾佢学招咁嘅技能。呢度，诶，啱啱行过呢度，哇系，哇咁劲嘅，应该用呢招，哇好痛，黐线，唉，冲钻，啊呢招飞人技唔用得，哇好在嘢，电龙，星火，好啊，哇礼物，吸佢，唉，呢度我用一字斩。发物队攻击搞掂，犀利，翻回血，第二死，有啲难打，因为本身狩猎凤蝶就唔系啲高能力值嘅宠咧，升佢都唔系话特别太好，不过见佢啲技能都唔差，所以就选择咗佢作为我嘅伙伴。好，好在大字烧，全部都系虫蟹啊，飞佢啦。呢度金色珠，好呢啲唔使理嘅，好急冻安先，烧我冇，天然咗吉，再用急冻安先啦，再急冻安先啦 ，OK very good， 走，好，小药鱼再嚟啦，啊唔系话，马鼻两弯唔使咁啊。吸收，哇吸得少到呢，直接死埋添。
呢度空气爆炸啦，冇得拣。OK， 呢个都系打，居然系冇啊！好在啫，雷超呢招冇得拣，吓唔系嘛？哇，而家 miss 低能呀！好波！ 打下唔好啊！唉，死啦，应该要，未死得晒咁又，我谂要回血啦，都翻去，都几烦啊！对面啲虫好多都有状态啊，顶啊！死快啦要，唉，唔紧要咧，好在我依家唔系玩嗰啲咩极限游戏，即系死一次就即刻唔。 即系唔用得嗰啲模式，即系自己定下嘅一啲规则。如果整我真系大镬，哇下雨，呢度闪过，应该唔关事。我呢度头先过嚟嘅，我应该系攞锁匙卡，然之后开嗰度门啊，冇记错。呢个都有，真系唔记得啦，地龙两条。 费托斯啱晒啊！费托斯已经唔啱咧，呢啲全部都唔系嘅。喷火龙电击波，火球鼠，搞掂咩？用锁匙卡嚟开门。嗯，扭拉，轻松啊！扭拉，迷神蛙。 海炮球，接力棒唔使啦。OK， 兵系啊呢个，仲要全部都细只，点解咁好彩？哇，富迪啊！哇，炸弹，富迪炸弹。咦？唔系呢度噃？咩？执多精灵球先，技能机。 入侵者，烧死入侵者，肯头电鬼死，哇水炮，嗯，但系针锋攻击力唔系好高，所以打人都唔系好痛，至少上十一层先。哦，十一层呢个就打大佬啦，哎用错，英国流星拳，嗯，乔不备。 要用流星拳啦，好在唔系大嗰只啫，不过佢都冇得用大，大嗰只系第四代先有。呢只瑞兹波动冇得拣，飞行啊，绿色头嗰啲咩头巾嚟噶？哦，华丽大赛嘅道具，应该系呢度啊，瑞兹波动，瑞兹波动。 哇！连运两次，我居然可以咁好彩。磁铁乜乜乜？呢度去边噶？四楼嚟喎，呢度十楼应该唔系十楼啦。我哋再落多层，逐层逐层抄。呢层我哋都打过啦，系嘛？呢度去五楼嘅，呢度有得打嘢喎。哇！打唔通嘅。 饭似食咁慢嘅，但系食法，哎用错，哎用错技，等下，嗯，好，抽泥，圣子火先啦，圣火烧伤佢先啦，系唔好谂咁多，即刻烧伤佢先，紧鬼，圣火，哦泰山压顶，打爆佢，哎赢啦，烧伤，搞掂啦。 呢度我哋都搞掂咗，呢度嗰个我哋未拎啊卡片锁匙喺呢度啦，唔得啦，我可以去回血先，回埋个靓血，跟住我又可以攻破呢个希鲁夫大楼。呢个系啦，呢个七，呢个要打劲敌啦，好，我哋打劲敌啦，哇，56咧劲敌，黐线啊 ，V D 龙。
啲谨慎啲喎，要56咧劲敌，黐线真系。空气爆炸，命中要害，火焰漩涡。喂，哎呀，咁都俾你打到我，唔紧要，我杀咗卡比兽。卡比兽呢啲特盾嚟噶，大阵风都应该打入嘅，我谂。钢拳，哇，地震，有点难搞。马比粉，马比粉，表面涂层，哇，好痛啊！黐线，用表面涂层。鬼火，你都学啲咁屈机嘅嘢嚟，自爆，冇得拣啦。急冻翻先，冇啊。天烈，哇，好在大舌头，出我呢只先。圣火烧伤佢，哇，一下假勇敢车死咗。低啦，60呢个小茂，点打？超劲、啊。冇得打喎，咁我边有得玩啫？好劲喎，就谂住我打啲咩馆主啊、咩劲敌嗰啲唔会输啊，点知都系要输，太劲啦，劲得太紧要。等先，点样行？唔记得咗。啊，九楼过嚟 ，OK， 都搞掂啦，俾料。3D 龙，我哋用大阵风打，充电。一直打爆佢，卡比索你自己用请牛王爆炸爆死佢，真系不得了。电击波，大字烧，哇好痛！跟住呢一度我哋要麻痹，一定要麻痹，如果唔系咧打唔赢佢。哇好痛啊！我咁黐线，哇好波，先走一步啦！我真系天才，真系超劲呢条友。睇下先，七楼。我点样过翻系咩啊？我想系回旋，系咪九楼啊？回旋系啦，九楼嘅回旋，跟住我哋就可以由呢度入去，系啦。呢个好似送嘢啊嘛，系啦，应该唔系启暴龙，应该唔系暴龙，系、加速，哇劲喎呢个特性，最宝弓喎，哇超劲加速特性。超劲喎！如果加下速嘅话，系真系几劲，神个特性嚟喎呢个系。好，嚟嚟啊，把木56咧，呢啲先系正常嘅。哇，潜地呢啲可以飞人系咁唔惊啦。好，又潜地，搞掂。天眼又系啲眼，哇，又系啲小奇怪，53嘅小奇怪。巨金怪哇，几醒喎！哇，唔俾用同一招，炒楼哇，一顶咁鬼劲嘅，都几醒目喎！即系佢啲排位咧，好似有排过咁，特登即系细小奇怪摆头，跟住三合一，跟住最尾巨金怪，中间仲有只我唔记得啦，咁鬼劲嘅低能啊！哇，咁都打唔死佢，虽然我赢紧嘅，系啦。搞掂你啦，板木，我哋攞火箭呢、這个大师球啊，系啦，掌门球，跟住我哋可以落翻去啦，可以顺翻出去，又解决咗一个大魔头咯，又，好，应该撤走晒啦啲火箭兵团，然之后我就可以去做埋左手面打埋道馆，系啦，应该，因为呢个道馆我未打噶，好、啊。我哋睇下呢个道馆系咩 level 先，狩猎风啲，转只大针风玩下啦。哇，乜嘢都打唔中呢只，阴公，转翻狩猎风啲啦，都系咩技都打唔入啊，电系，好嚟啦，就到啦，啊得。哇！破滅圓網，哇唔係啊，話咁難中，頑皮蛋呢啲 OK 啊，啊最麻痹添，都係用翻呢只算，秒過全部，通通秒過，哇！定唔係喎，應該用跌擊波，搞掂，呢只85。可能就系85嘅原因啦，所以就比较低攻，我觉得磁石嚟，佢招特性系
嚟啦，四廿四，我四廿四啫，咁唔热唔难打，电系啊，电系唔易打，啊唔系唔难打，电击兽比皮皮优，即系皮超啊，我真系比超啊，哇轻松呢只，系劲敌劲啲，其余都真系冇咩特别之处啊，我觉得系劲敌真系劲嗰啲，系好劲。唔止勁咗啲咁簡單，好，咁就時間嚟咧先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